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嚟我嘅廚房，我哋又見面啦。今日分享我屋企香氣十足嘅蔥香魚塊。今日我用嘅係呢個冷凍嘅魚柳。做呢個餸呢，其實魚嘅種類呢唔係好緊要嘅，至緊要嘅呢係冇骨。將魚嘅水分，表面嘅水分吸乾。吸乾佢好處就係又入味同埋炸起身、煎起身嘅時候唔會有水。切塊。如果你覺得我影片都唔錯，請點讚、訂閱、分享我頻道並撳埋個鐘仔啦！你嘅鼓勵同支持係我繼續嘅動力，多謝晒。就係魚嘅表面呢，加啲鹽同埋胡椒粉，嗰啲魚呢有啲味道先。放埋一邊備用。而家嚟做嗰個醬汁，胡椒粉、白糖、麻油、生抽，加水將佢攪勻之後呢，就加要顏色深啲就加幾粒老抽落去。具體嘅用量我點開標題下方嘅說明區查看㗎。呢個係全部嘅配料啦。青紅椒呢切細粒，有啲蒜米同埋薑蓉，埋啲蔥段。盤中呢係麵粉同埋粟米澱粉按1:1混合，將啲魚塊裹上住麵粉，咁樣煎出嚟嘅魚呢，表面呢非常之酥脆。等個鑊嘅裏面嘅油熱咗之後，就將啲魚塊，將佢多餘嘅麵粉拍咗佢，就放佢落去煎。一開始煎嘅時候呢，你唔好喐動嗰啲魚塊，要等一面煎熟咗啦，再翻動佢，咁樣嗰啲魚呢就唔會散架啦。等兩邊都煎到金黃色之後呢，就可以裝出嚟個碟中啦。用返原嚟個鑊，再加多少少油落去添，就第入頭下先啲薑蓉同埋蒜米，稍微將佢爆香，就加埋啲蔥段落去啦。用中小火去炒到嗰啲薑蒜蓉變金黃色，啲蔥嘅味道呢出嚟。即係我哋要嘅係要蔥嗰啲香味啊嘛，所以一定要將啲蔥呢嗰啲味道嚟炒出嚟嘅。再倒入青紅椒，將佢翻炒。為咗頭家先已經調好嘅醬汁，倒之前呢將佢攪勻。等煮滾咗啲水之後呢，就倒入啲澱粉水，邊攪邊倒，留意湯汁嗰個濃稠嘅程度。等佢再次煮滾嘅時候，咁就得啦。啲湯汁呢要呢個濃稠程度嘅。咁樣先好容易掛喺啲魚塊上面，將湯汁淋喺魚塊上，喺度都有食肉㗎。上面再上一把蔥，咁就可以上菜啦。湯汁濃郁，充滿蔥嘅香味。魚塊呢外焦軟嫩喎，伴著鹹香嘅湯汁，非常之落飯㗎。簡單嘅幾步就可以做好啦，既美味又營養，非常適合忙碌後嘅晚餐。如果你鍾意我嘅影片，請點讚、訂閱、分享我頻道。
感謝觀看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